我都好耐冇翻咧，唔知就唔就到喎。真係會有low song。low song 就大鑊，一翻去就要鏟住。我爸嗰個慘啲，係。因為泊咗架車喺個 driveway 度，掃下架車咁。哦，佢哋跌出嚟㗎，真係嚇。啱，你咪食到滿啦嚇。搞呢個啦，好冇？呢個啊？呢個，嗱我俾咗俾你啊，呢個就。1月尾咁啊，唔夠1月。暫定翻去嗰邊，係啊。翻過嚟，翻幾耐？個零月咯，我唔會多嘅，幾個禮拜。最大雪龜好似咁係啊，我哋啲山都係嗰邊。香港好暖。你都覺得好暖咯？係啊。最凍嗰幾日都覺得好暖咯。 OK 咯，着件褸仔。着件褸仔。咁快嘅你幫我揾出嚟。星期五晚係好凍㗎。啱上禮拜五。嚟緊呢個高峰啊，高峰嗰年都凍。不過嚟緊禮拜五。大風啊嘛。大風咯，但係又唔係話凍，有啲凍咯，夜晚。一件褸仔，薄薄地嘅衫。我哋過去食飯咪咁嘛，都係咁樣。因為你加拿大嚟都係唔係唔驚凍咯？冇得比。嚇？係咩？唔好嚟去。我好耐冇翻去冬天咧，咁我都有少少唔受得啊嘛。好凍真係好凍。真係好凍咯，唔係講佢真係。同記憶中嘅凍都唔同有嘅。已經知道好凍啦，翻到哇真係好凍喺度。如果着羽絨好啲咯。輕嘅。所以又嗰啲影相。入邊有啲。video。係。如果講俾你聽，你都覺得我好笑，我已經着緊有時咧打條褲咧。打底㗎。係啊。嚇！而家星期五晚。係啊。咁花凍咯。係啊。星期五晚啊。咁我哋大球場啊。哦。大球場個 meeting 係啊。咁我要點啊？咁樣咧。我見到啊，唔知我喺屋企望到。哦，係咩？唱歌。哦。係啊。我話咦，跟住我醒起我 friend 去咗，咁我。哦，咁好啊，聽去咗。咁我咧就邀請嗰啲婦女啦，就星期六早上去啦。星期六係婦女嚟㗎，星期六。咁冇感恩嘅食嘅，攞住食啦。就邀請佢啲女㗎，咁又邀請佢個同學嘅媽咪。冇爸爸媽媽，爸爸冇去，媽咪有去。咁媽咪搞笑啊！佢自己唔落，叫佢哋兩個女啊，你哋落去啦，你哋落去啦，叫已經同佢個同學，佢兩個真係落去喎，佢哋真係落咗去喎，即係講決志咁樣咧。後尾有人問你唔你落嚟決志咩？唔係啊，我哋已經信咗耶穌啦，咁唔使啦。咁佢個同學就同媽講：你叫我哋落，你自己又唔落。佢星期五就喺度祈禱嘅。你個 friend 係星期幾嗰個？好似禮拜日。禮拜日有一個。冇，禮拜五同有個。佢另外有個咧，之前咧有個咧，你哋上網睇係叫 Nick 嘅有個人，係咪澳洲人嚟㗎？係啦。佢話冇手腳。係啊，冇手腳。咁呢條都冇多人去啊。我冇喎，我唔。都會講過。嚇？都會講。係啊。嗰個喺機場嗰邊。係啊。係。一個好好嘅勵志即係勵嗰啲叫咩勵話？勵志嘅見證啊！